咁啊大家啲網友聽到嘅，因為有人貼咗上嚟，佢話連我祝福文咧，佢又有人好運啦，又撞彩啦，咁啱啦，咁就不妨試下咯。佢練完之後唔9個月，自己簽2張合約，開心到死，貼緊俾我哋嗰個台啊，嗰個係有效嘅。佢因為嗰個祝福文咧有個加持力，個加持力咧就嚟自於你將你個內心世界嗰種困擾嘅思維咧清洗咗，變咗你個性格啊、講嘢啊、人生嘅角度啊、態度都變咗，變咗咁你接生意咪好咗，待人接物又好咗啊，自己又謙卑咗，最緊要謙卑，謙卑先可以容物啊嘛，你唔謙卑，邊個教你啊？謙卑係成功嘅人物嚟，呢個比較深喎，咁啊，希望大家勝在得救啦，係啊，我哋啲過來人係咪？今時今日我買嘅筷子都有錢嘅，咁你一係有翻2部生手啦，係咪？好，下次個禮拜繼續。好，拜拜。